中澳春城作為坦洲嘅明星樓盤，咁大家對呢一個中澳春城嘅話，知得幾多，又唔知得幾多呢？ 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百佳置業頻道，我係咩姐。今期嘅話，咩姐同大家分享翻一個近排咧係非常之 hit 嘅，亦都可以話係一直以嚟嘅話，佢喺坦洲嘅熱度都係非常之高嘅呢一個盤，就係中澳春城啦。咁中澳春城大家都知道啦，隨住港澳嘅大部分即係不斷咁有明星進駐咗、入駐咗、做咗我哋中澳春城嘅業主之後嘅話咧，中澳春城嘅熱度佢一直係持續咁飆升嚇。咁點解大家會咁熱衷呢一個中澳春城呢？首先嘅話，我哋喺航片中俾大家去感受一組數據嚇。首先，成個中澳春城佢佔地係381.3畝，咁佢嘅建築面積係達到咗成80萬方嚟嘅喎。容積率嘅話，亦都係去到2.5%，綠化率係35%，總棟數係53棟，一共咧係分7期嚟去開發。目前係賣緊5期嘅一啲尾貨，同埋我哋嘅6期。咁4期嘅一啲尾貨會有邊度呢？分別會大家會睇到44棟嘅我哋嘅89方3房2廳1廁嘅單位。同埋咧120方嘅4房2廳2廁嘅單位，但係呢啲咧只係剩低嘅一啲數尾啦嚇，一啲尾貨啦，唔多，可選擇性係唔多。跟住嘅話，佢就會而家主推緊就係會去翻到我哋嘅42棟同埋我哋嘅46棟啦。咁42棟嘅話，大家係可以睇到啦，佢亦都係一字板樓嚟嘅。分別有翻104方嘅3房，亦都係1120尺啦。咁仲有咧就係我哋嘅118方1270尺嘅4房單位。咁42棟嘅話咧，佢一梯兩戶啦，所以嘅話咧，佢整體嘅一個私密性咧係做到非常之高嘅喎。當然啦。咁佢嘅價位目前嚟講，佢嘅價位咧係相當之 OK 嘅，成交均價大概喺13500到14500之間。當然啦，如果你話所選擇你想要嘅樓層唔係太高嘅情況下嘅話咧，咁佢嘅成交價肯定就會低翻少少噶啦嚇。咁我哋嘅42棟分別會有翻啲咩質素咧？首先，我哋嘅01單位咧，就係近期啱啱推出嘅一個94方，亦即係1011尺。呢一個咧係橫廳嘅一個設計嚇，佢係做到3房2廳2廁嘅。咁0203單位嘅咧，就係會做翻到97方嘅非常之傳統嘅一個戶型啦，就係我哋嘅3房2廳2廁啦。咁0405單位嘅話，佢就係會做到一個我哋77方嘅，亦即係828尺。呢兩個咧就係0405嘅2房單位。咁06單位嘅咧就會做翻一個非常之靚仔嘅戶型，就係81方嘅，亦即係871尺嘅南北對流嘅2房單位嚟噶啦。咁以上呢一個咧就係目前中澳春城佢在售緊嘅一啲戶型同埋一個質素啦嚇。咁中澳春城嘅話咧，啱先都講咗，佢近排係成為咗我哋港澳嘅一個非常之 hit 嘅一個熱盤啦。佢點解會成為呢一個港澳嘅熱盤嘅話咧？其中第一個首先係免不了就係咩咧？就係我哋嘅地理位置，佢位處於係坦洲嘅環線南路，咁亦即係嘅話喺呢一個位置去翻到我哋嘅南平華發商都係非常之近嘅。非常之近嘅，全程只需係去到2個紅綠燈就 OK 噶啦。車程嘅話，亦都係喺5分鐘左右。咁我哋去到南平嘅華發商都唔遠啦，亦都係意味住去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嘅話，亦都係相當之近。呢個係地理位置嘅一個優勢啦。咁同埋咧，咁唔單止佢去翻到我哋嘅華發商都近啦，佢離呢一個項目直達嘅話，亦都係1公里多少少啦。就會有翻坦洲嘅一個最 hit 嘅商圈啦，就係優越城
同埋我哋嘅創益文化園呢兩個最熱門嘅，亦都係最多人流量嘅一個商圈啦嚇。同樣嘅話，咁如果佢喺呢一度去翻到山姆嘅話咧，同埋去翻到華發商都，佢嘅距離係大差不差嘅喎。咁除咗呢一啲嘅話咧，咁大家如果話再想要再去翻遠少少嘅話，比如話去翻到我哋嘅江客會啦，去翻到我哋嘅萬象會啦，去翻我哋嘅九州道、富華里等等呢啲商圈嘅話，都係半個鐘嘅車程嚟嘅喎。同樣咁，中澳春城去翻呢啲大型商圈嘅話，佢雖然話係屬於坦洲，但係佢可以擁有晒所有珠海人民所享受嘅商圈。第二個咧就係佢除咗地段優勢，第二個咧就係門口嘅話，佢係會有翻我哋嘅流巴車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去翻到我哋嘅拱北口岸啦，仲有去翻到我哋香港嘅太子荃灣、東涌等等呢啲位置嚟嘅喎。同埋嘅話咧，我哋人咧係食五穀雜糧大嘅，所以嘅話咧，免不了係一定會有頭暈身㷫嘅情況存在嚇。咁當呢啲情況嘅話，我哋就一定要考慮翻到我哋嘅醫療配套啦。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坦洲呢度附近咧係會有翻坦洲醫院啦、南華醫院啦。其次嘅話，大家係往珠海方向去嘅，咁就會去翻到珠海上涌醫院啦、珠海第三人民醫院啦、珠海婦幼保健院嘅南屏院區啦，仲有珠海人民醫院同埋珠海婦幼保健院、珠海嘅中大五院等等呢啲位置嘅話，全部亦都係喺15到30分鐘之間，因為路程即係去每一個醫院嘅一個路程唔同，所以佢整體嘅輻射度咧係非常之廣嘅嚇。同樣嘅話，擁有以上呢一啲所有嘅地段啦、交通啦、我哋嘅配套啦、我哋嘅醫療等等呢啲全部都齊晒嘅情況下嘅話咧，其實中澳春城佢都仲有一個非常之大嘅優點就係咩咧？呢一度佢嘅港澳業主係非常之多嘅，因為咧佢唔單止以上呢啲吸引到我哋嘅業主啦，同樣嘅話咧佢係我哋嘅現樓嚇。咁啱先咩啫所介紹嘅我哋嘅嗰幾棟啦，比如話我哋嘅44棟啦，我哋嘅46棟啦，都係同我哋嘅42棟啦。除咗46棟係要去翻到明年嘅收樓之餘嘅話，其他全部都係現樓。咁我哋嘅42棟嘅話咧，就係今年年底收樓嚟嘅嚇。當然啦，根據而家呢啲情況嘅話咧，其實佢中澳春城亦都係會有翻一啲非常之大嘅特惠嘅。首先嘅話，佢係可以享受翻到咩咧？我哋嘅一個低首期嘅政策。咁我哋比如話，我哋104方嘅一個首期嘅話咧，只需要去到9萬蚊左右啦。咁如果係我哋118方嘅4房單位嘅話，首期就去翻到13萬左右嘅一個幅度就 OK 噶啦。同樣佢個月供都係喺5000零到6000零之間咁樣。其實5000零到6000零之間嘅一個月付嘅話咧，對於我哋大部分嘅港澳朋友、街坊仔嘅話，都係可以接受嘅。咁同樣嘅話咧，去翻到呢啲價位之餘嘅話咧，佢又係現樓嘅話，咁佢亦都係會更加之吸引翻我哋嘅朋友嚟噶啦。所以嘅話咧，如果話大家唔想要去翻到104方，甚至話去翻到118方嘅話咧，就可以考慮翻到咩咧？我哋46方嘅一個細職單位，比如話我哋77方嘅一個2房單位啦，就只需100萬出頭少少就可以擁有噶啦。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嘅81方南北對流嘅2房單位啦，同樣佢亦都係只需要去到105到110萬之間就可以噶啦。咁如果係去翻到94方嘅橫廳同埋97方嘅一個傳統嘅豎廳嘅呢個積數嘅話咧，我哋嘅總價就要去翻到135到140萬之間嚟噶啦嚇。所以以上呢啲咧就係中澳春城嘅一個詳細嘅在售嘅面積啦，同埋佢一個價位嘅情況啦。同樣呢邊嘅話咧，佢除咗以上嘅價位有優惠嘅話咧，佢亦都係會有其他嘅一個優惠嘅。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可以享受到5年嘅一個車位使用權嚇，係免費嘅5年嘅車位使用權，或者係
你唔想要車位使用權，你可以享受到一個就係3萬蚊嘅車位券，亦即係話咁，如果你到時使8萬蚊買翻一個車位嘅話，你個3萬蚊券係可以直減嘅，亦即係話使翻5萬蚊就㗎啦。第二個咧就係針對而家目前嘅46棟嘅話咧，佢會有翻到我哋嘅全屋家私或者係家電嚟去贈送到俾大家嘅嚇。咁呢個咧就要視乎翻個人嘅一個實際情況㗎啦。咁如果你唔想要嘅情況下嘅話咧，到時 Man 姐亦都係可以現場嚟去幫你申請做翻到一個減負嘅嚇。不過呢個講真㗎啦，佢人哋係送俾你嘅，不要白不要，係咪先 ？OK， 咁而家嘅話咧，我哋就跟翻鏡頭啦，直接去翻到我哋嘅實體示範單位裏邊，去感受一下。Let's go！OK， 一個觀眾朋友，咁我哋而家上翻到我哋46棟嘅3樓實體示範單位嚇，2個梯，然之後咧6戶，所以佢整體嘅一個梯戶比嘅話係稍微會高翻少少嚟㗎啦。咁我哋啱先亦都講咗，01單位係94方嘅3房啦，02、03單位咧係會翻到77方嘅2房，03、04、05嘅話咧，就會去翻到97方，06咧就06單位就會去翻到我哋嘅81方嘅積嚟嘅。咁我哋由01單位開始講起身，就係我哋最近排先至啱先推出嚟嘅一個橫廳嘅，睇翻一下94方1011尺嚇。入門翻嚟嘅話咧，過渡呢個咧就1間、2間、3間房，廚房、餐廳、客廳。咁佢而家嘅實體示範單位嘅咧，佢呢個主卧咧，佢就連通晒呢個露台，卜咗佢加大成個主卧咁我哋睇翻下呢個廳嘅話，佢嘅間隔係非常之夠闊㗎。嗱，呢度3米再加3米4嘅話咧，就會變成咗一個6米4嘅開間。6米4嘅開間相對嚟講咧，佢已經係非常之闊落嚟嘅咯喎。咁佢嘅重心，佢嘅開間，佢重心啦係6米4啦，咁佢開間咧就會去翻到成4米5嚟㗎啦。嚟，我哋首先入翻嚟感受一下。嗱，我喺呢一度行翻嚟睇下，成個重心係非常之闊落嘅，可以睇下成個戶型係非常之舒服嚇。咁佢而家示範單位咧就將個露台就北咗，延伸出去之後就做咗風窗做咗風窗，所以嘅話佢裏邊咧係非常之舒服嘅喎，而且咧佢露台望翻出嚟呢個景嘅話咧係望翻到一個內園嘅景嚟嘅，後期下邊呢啲咧全部都係一個內園嘅景觀面嚟㗎啦。我哋再行翻過嚟望翻下先，睇下。咁入門過嚟嘅話咧，佢後期呢度係一個廚房啦。佢而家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但係咧亦都係相當之好用㗎。呢度咧係做台位啦，咁呢度係洗嘢啦，跟住咧再整翻一個我哋嗰個灶台喺晒呢一度嘅話，哇！成個空間就非常之闊落嚟嘅喎。而且嘅話咧，佢呢一度咧亦都係會有翻一個飄窗台位喺晒呢一度啦。咁你唔需要話驚冇位置做係櫃，因為呢一個位置入嚟嘅話就只有你一戶，所以話你後期可以喺呢一個位置咧做翻一個係櫃就 OK 噶啦。所以佢整體嘅空間嘅話咧係非常之實用嘅。嚟翻到呢度咧就係第一間房啦，好似睇到要少少細，其實唔係嘅，因為咧佢呢一個櫃突咗出嚟啦，做咗櫃噶嘛。同埋呢邊咧，亦都係做咗櫃噶嘛，所以嘅話咧，佢實際交付嘅話咧，完全唔需要操心。你放咗1.5米嘅大床啦，都 OK 嘅，完全冇問題。咁佢呢一度咧，同樣係亦都會睇翻到內園嘅一個景觀面嚟噶啦。而家咧都喺度做緊綠化啦，後期就會去翻到養，即係種好花、種好草就得噶啦。嗱，呢度咧就會係我哋嘅第2間房睇下。利用個飄窗台嗰度細細地啦，跟住拍埋邊做翻張床，1.5米嘅大床嚟嘅呢個係，跟住咧仲可以有翻衣櫃位啦，會有翻到所有嘢啦。嗱，呢度重心係非常之長嘅喎，呢度仲有一排櫃，係咪咁佢嘅示範單位，佢後期嘅示範單位咧，佢而家呢個示範單位佢喺呢度出啦，就做成咗2個套房啦。
後期佢交付嘅話，洗手間門係喺呢一個位置嚟嘅，喺呢邊呢個位置嚟嘅。所以佢交付陣時，亦都係會造成咗一個三進式嘅洗手間，刷牙洗面咧係側邊，所以就會非常之好用好多。嚟翻到我哋嘅主人房啦，係一個套廁啦。嗱，呢一個位置咧係送咗成3個方嘅積俾大家，所以咧成個主人房咧就會非常之大嚇，非常之大。同樣望翻出嚟嘅景觀面都係非常之舒服嚟嘅。咁我哋再望翻一下裏邊，同樣咧係會有翻到一個套廁嚟嘅。呢個咧就係近排加推出嚟非常之熱度非常之高嘅一個94方嘅橫廳。咁佢個總價嘅話咧，亦都係會去翻到130到135之間嚇。咁我哋而家跟翻鏡頭嚟翻到我哋嘅0203單位啦。0203單位嘅咧就係我哋嗰隻非常之傳統嘅一個戶型嚟噶啦，97方嘅咁呢邊咧就有2戶啦。咁如果你係揀呢邊嘅話咧，呢邊都係會有個吉位，跟住 set 翻個鞋櫃啦。嗰邊亦都係有翻個吉位嘅。咁我哋首先入嚟可以放攤到廚房廚房，成個廚房過嚟就餐廳。呢個97方可能會有好多朋友會覺得呢隻戶型會更加之即係點講傳統啲啦，所以好多人會可能會中意翻呢個戶型。如果你話潮流興啲嘅話咧，就肯定係啱先嗰隻94方噶啦成個客廳餐廳嘅重心係非常非常之夠嘅。呢度每一戶咧都係會朝翻到南邊朝翻到南邊。呢個望翻去成個園林嘅景觀面就會更加之舒服啦。可以睇到前面嗰啲景觀面已經係做晒啦，成個景觀面非常之舒服嚇。咁同樣呢一個戶型嘅話，佢嘅價錢成交價嘅話，總價嘅話，同啱先94方嗰隻係差唔多嘅嚇。咁同樣嘅話，呢一個戶型佢仲有個咩好處咧？就係3間房全部喺埋晒一邊，所以3間房並排嚟噶啦。咁佢而家嘅話咧，佢就係2間房打通咗啦。咁如果屋企有啲細蚊仔係雙胞胎噶啦，或者係同樣係家姐或者係同樣係細佬嘅話，可以共用翻一個都係非常之舒服嚟嘅喎。咁我哋行翻過嚟望翻一下我哋嘅工位咧，裏邊亦都係會有做翻到我哋嘅企缸啦，同埋乾濕分離嚟噶啦。主人房嘅話，佢會有翻一個非常之好嘅，就係衣帽間位、衣帽櫃喺晒呢一度雖然話後期需要你自己去做櫃啦，但係嘅話咧，咁有呢一個超大嘅位置俾你啊嘛，可以放得好多衫啦，係咪先？洗手間裏邊嘅話咧，佢而家雖然係浴缸但係後期交付係冇浴缸俾到大家嘅，都係好簡單嘅一個企缸啦。主人房呢度放住1.8米嘅大床，做翻到3邊落床位就非常之舒服啦。咁130萬左右就可以成交到呢一套94方，亦都係1000幾尺嘅大豪宅單位，就非常之舒服啦嚇。當然佢嘅首期亦都係可以做翻到低首付。咁呢一個46棟嘅首付方式咧，佢就有少少唔同咯喎。點樣唔同咧？比如話呢個係總價去到130萬啦，咁你正常130萬正常嘅首期咧，就係會去翻到1.5成啊嘛。然之後就19.5萬，當你20萬啦，咁你只需俾10萬蚊，咁剩低嘅10萬蚊啦，就係可以免息，發展商幫你分期，免息1年。分期2次，亦即係話1年之內分2次還翻俾發展商就 OK 噶啦。所以呢一個1044尺，你覺得會同啱先嘅嗰個有咩區別咧？啱先嗰個係1033尺嚇，呢個1044尺，整體舒適度就有少少唔同噶啦。我哋再嚟翻到啦，就係呢邊嘅0405單位啦。就係去翻到我哋嘅2房單位，77方嘅，亦都係828尺。嚟望翻一下成個戶型先。入門過翻嚟啦，就係傳統嘅戶型啦。嗱，
廚房啦、餐廳啦、客廳啦，跟住呢度2間房，我哋嘅洗手間位，同有少少即係傳統嘅戶型又有少少區別。以前嗰啲戶型咧就廁所喺中間，跟住房喺兩邊，呢個咧就係房喺一邊，廁所喺另外一邊咁樣。我哋嘅餐廳，我哋嘅客廳，成個客廳開間咧係達到咗成3.6米嘅，所以咧呢個2房單位，如果話人少少嘅話咧，係會非常之舒服噶啦，非常之舒服。同樣佢亦都係會朝翻到南向，所以嘅話望翻個園林景觀亦都係相當之 OK 喎。而家睇到嘅咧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咁佢嘅家私同埋家電裏邊嘅話咧，你可以任選就係咩咧？你可以選擇家私或者係家電。嚟跟翻我哋攝影師嘅鏡頭啦，再入翻去廚房望一望嚇。咁而家廚房裏邊所睇到嘅咧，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㗎啦，包括煙機爐灶、消毒櫃啦。我哋嘅櫃體啦，我哋嘅灶面啦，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嗱，我哋嘅第一間客房係放咗張1.5米嘅床，就可以做翻到，唔好話係兩邊落床啦。其實呢度咁 Q 窄，即係單邊落床啦，都係非常之 OK 嘅喎。跟住呢度仲會有翻個衣櫃位啦 ，set 翻俾大家。所以佢個採光啊，各方面係相當之 OK 嘅嚇。望一眼我哋嘅公用洗手間啦，呢個公用洗手間講真嘅就真係相當之闊落㗎啦，相當之闊落。嚟我行入去俾大家望一望先。嗱，你睇下呢個非常之闊落，哇！重心好長，係咪？重心係好闊㗎，同樣佢都係會做翻到乾濕分離嘅喎。咁我哋第2間房嘅話咧，哇！呢度呢張床係1.8米嘅，然之後咧佢做到3邊落床位。咁如果你話想要放衣櫃嘅話咧，你可以放翻喺嗰個位置啦，前邊嗰個位置 set 翻衣櫃啦，或者係喺呢一個位置 set 翻衣櫃都冇問題，視乎翻大家點樣嚟去放嗰張床頭呢一個質素咧，佢嘅總價就會去翻到100萬出頭就 OK 嘅啦。100萬出頭嘅2房單位，住翻到828尺嘅話，都係相當之舒服。嗱，呢度仲有個吉位俾你 set 嗰個鞋櫃啦嚇。跟住移步翻嚟望一望我哋呢一個81方，亦都係871尺嘅單位。哇！嚟望翻我哋嘅戶型圖先，呢一個戶型咧就真係非常之靚仔。大家睇到嘛？呢一個露台，跟住呢一度咧係全景嘅飄窗台，所以嘅話係做翻到南北對流嘅咧。嚟跟翻鏡頭入嚟先，可以睇到啦。呢度有一個超大嘅廚房位啦，呢度係一個超大嘅廚房位所以嘅話咧，哇！如果中意煮嘢食嘅話咧，就非常之 OK 啦。嗱，呢度仲可以有翻個灶台啦，做翻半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呢個2房係非常之舒服嘅。望一下我哋裏邊嘅洗手間先咁洗手間延伸過嚟啦，就係我哋嘅餐廳我哋嘅客廳。嗱，呢個客廳封咗窗跟住咧可以睇到呢度就係我哋嘅餐廳啦。成個餐廳嘅話係非常之闊落嘅，你可以選擇用翻呢一啲多功能嘅餐台，或者係話用翻嗰個買現成嘅餐台都得，因為後期呢個位置咧，佢係全景落地窗嚟嘅。佢呢個係做咗櫃嚟嘅。嗱，佢呢個佢會有少少飄窗台喺呢一度到呢一個位置，所以嘅話咧，你可以好似佢咁樣包裝一下，將個飄窗台，跟住咧上面咧就做翻櫃桶。呢度咧係送咗1.8個方俾到大家嘅。咁你當然啦，你都可以喺呢度做翻嘅多功能嘅島台啦，跟住咧可以喺呢度做翻個西廚啦，跟住喺呢一度係餐台嚇。呢個咧視乎翻個人嘅一個裝修情況，視乎翻個人嘅愛好嚇。嚟
我哋睇下呢一間啦，就肯定係大房啦。畢竟佢放咗1.8米嘅床啦，衣櫃位喺裏邊，內有乾坤。哇！呢度仲有一個超大嘅衣帽間俾到大家，1.8米嘅大床依然可以做到兩邊落床位，成望翻出去嘅景觀面非常之舒服啊，非常之舒服。咁大家可以嚟到呢一個位置咧，就可以睇到後期呢度係有個細門出去嘅，跟住可以睇到嘛，前面嘅矮樓嗰度，矮嘅嗰度咧，再延伸翻出去嘅話咧，就係優越城啦。所以其實喺中澳春城嚟講，你步行沿住河邊步行去翻到優越城嘅話，係非常之近嘅啊！我哋嘅第二間房啦，就係屬於細少少噶啦，但係咧，你連沖嘅飄窗台做翻一張榻榻米床，就非常之闊落。第一，呢度張床1.5米噶咯，跟住呢度仲有咁多吉位喎，放翻張大嘅。衣櫃咧都係 OK 嘅，咁呢一隻單位嘅話咧，呢隻戶型係我哋嘅06戶型咧，咁佢嘅總價咧就會去翻到105到110萬之間嚟嘅啦，同樣佢嘅首付款方式啦，同埋佢嘅所有嘅贈送嘅嘢都係一樣嘅，攞去揀全屋嘅家私或者係全屋嘅家電，攞去揀翻5年嘅車位使用權，或者係揀翻3萬蚊嘅車位券啊！你亦都可以用翻到我哋用翻幾萬蚊嘅首期，剩低嘅一半嘅首期咧就可以免息分期翻俾我哋嘅發展商就 OK 噶啦。呢一度咧要去翻到明年交樓嚇，明年交樓。所以嘅話，如果你一直有 follow 翻中澳春城呢一個盤嘅話，不妨過嚟實地咁去感受一下。當然啦，前提係首先訂閱咗靚姐嘅頻道先，然之後嘅話 call 我，無論係大陸電話，亦或係我嘅香港電話，都係24小時在線嘅 WeChat、WhatsApp 都冇問題，而且我哋都會有專人過翻到香港接送你過嚟實地感受下。當然啦，如果你話唔想睇樓嘅話，都可以，靚姐都可以介紹你一啲捐窿捐罅嘅好嘢食，最緊要係 call 我就得噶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